Wow 好笑影評，今日講下咧鬼玩人煉獄 Evil Dead Burn。咁其實講真咧，我就覺得比對上嗰套咧 Evil Dead Rise 咧就好好多嘅，因為對上嗰套真係得個核突啦，冇故事可言噶嘛。同埋最後即係最緊要就係媽咪着咗魔，Mommy's here。咁然後就同埋嗰兩個女又逐個再魔啦，又黐埋一嚿好似 The Thing 咁啦，又最後就磨碎晒，就咁完嘅，即係夠核突咯，夠血腥咯。但係咪好恐怖好好睇咧？我真係覺得普通啫。咁但係上次嗰套咧就$2000萬全球收1億，咁所以今次佢都想照版煮碗嘅。不過點解我話今次好好多咧？咁我陣間就一系列咁讚嘅時候，你會明白啦。咁先介紹一下個導演咧，原來係法國嘅新晉導演嚟㗎嚇 Sébastien Vannijack 應該係咁讀啩。咁佢之前只係拍過一套咧長篇作品，就係2023年嘅 Infested。群蛛啊，應該係講蜘蛛嘅。咁然後再之前有3套都係短篇作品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依家個導演咧，佢都係自編自導啦，但係又聯同另外2個編輯一齊去編寫個故事，我都覺得其實 OK 嘅，尤其是前半係有新鮮感嘅。咁因為法國導演嘅關係啦，所以今次都有啲係外語嘅演員就咁解啦。咁網上評分都高嘅 ，IMDB 6.9分，Rotten Tomato 影評人仲犀利，去到咧79% 嘅。咁但係觀眾滿意程度就未有，咁我自己可以俾到6.5至7分。咁點解我話突破唔到7分呢？咁我一彈嘅時候解釋，但係咧特技化妝咧9至10分，非常好特技化妝。如果你真係中意溝片咧，中意血腥核突咧，今次係完全合格，真3級片。咁好啦，一如以往先讚後彈。第一個讚係咩咧？我自己喺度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真3級片啊嚇！即係比之前睇 Supergirl 好好多啦。咁雖然 Supergirl 唔係3級片啦，但係我入去睇嘅時候，起碼俾到嗰種氣味我啊嘛，劇力個感覺我俾到㗎。同頭先我講咗啦，即係比上次咧鬼玩人咧，即係好好多㗎。咁第一個讚係咩咧？佢今次咧係混合咗家庭嘅張力啦，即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咧，佢今次都玩得幾好嚇。就算係法國人，但係玩家庭呢個觀念咧唔錯。咁家庭嘅張力啦。加佢啲法式嘅新元素啦，法式浪漫啦，再混入呢啲血腥溝片核突咧，我覺得混合得幾好喎嚇！呢種法式溝法唔錯，特別咧係嗰個 French kiss 啊，法式接吻咧，我唔講咁多，用嚟喺呢套戲度調味嘅時候咧，好有新鮮感嘅嚇！我覺得真係可以突破咗一般美式恐怖片嘅感覺啦，因為始終真係法國導演有法國導演嘅浪漫同埋玩法嘅。第二樣值得讚咧就係咧嗰啲嘅特技化妝 SFX 咧係 perfect， 差唔多係 perfect， 我覺得9至10分冇問題，即係唔係俾 Stan Winston 玩晒咯。特技化妝咧佢尤其是咧佢真實啦，核突得嚟咧佢再係 zoom in 近鏡俾你睇咧，係完全重口味一定係超過合格線以上嘅。如果你中意溝咧，我個人就極度中意越重口味咧，我覺得越過癮睇得。尤其是應該有一幕咧，都係重 CG 嘅。我諗翻起以前對 Mummy 咧，都有做到嗰個溶溶爛爛嘅效果咧。你而家成20年之後，咁佢有佢個突破，技術上嘅突破，我覺得呢個都係讚位嚟嘅。咁我唔講咁多啦，你只可以入場欣賞下。講完呢個特技化妝，又講下咧，今次嗰啲嘅鬼怪咧，俾我有少少嗰種喪屍感覺，智能喪屍咁樣啊嚇。咁呢種嘅表達咧，可能有異於一般嗰種嘅鬼魔咯。因為佢元祖嘅裏邊咧，就係講啲人着咗魔鬼上身嘅時候，好似又唔怕痛，又刀槍不入咁樣諸如此類啦，但係都會死嘅都會血淋淋咁樣受傷同埋會死嘅。但係就算係死剩個頭咧，佢都係繼續喐嘅，咁類似係咁樣啦。但係今次加咗少少咧喪屍感覺咧，有俾我少少新鮮感㗎嚇。同時咧，佢今次嗰種鬼魔，因為我講咗係一個高智能咁樣啦。佢識得捉你個心理啦，捉你嗰個嘅家庭嘅創傷啦，昔日嘅瘡疤啦，或者內心嘅愧疚啊、陰影等等咧，去放大你嗰啲嘅痛苦用以嚟控制你咧，咁逐步去侵蝕你心靈咁計咧，我覺得呢一種嘅表達都幾好，唔錯。另一方面咧，我覺得節奏同埋氣氛咧，其實都交足功課嘅。佢今次應該係1個鐘頭40分鐘，或者1個鐘頭45分鐘度啦。咁如果你計埋咧片尾咧有2段咧係個短片嚟嘅，咁你唔好咁快走喎。咁佢播嗰個嘅 credit 之前有啦，又播完 credit 之後都有嘅，所以唔好咁快走住啊。咁嗰個氣氛咧、節奏咧，我自己覺得都拿捏得唔錯嘅。雖然佢係一個新晉嘅導演啦，佢 jump scare 位咧
始終有啲係估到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佢唔算濫嚇，唔係一味靠 jump scare，佢有啲幾優質嘅氣氛營造啦，尤其是一個幽閉空間，你呢間大宅嘅裏邊困獸鬥，咁呢個氣氛做得唔錯啦。又或者有時嗰啲緊張感，可能你危急關頭閂門啊，又或者咦被竇嗰度係有咩咧？或者床下邊有咩咧？或者調翻轉又點咧？咁我覺得佢呢種嘅氣氛營造啊、緊張感咧，都絕對係合格以上嘅嚇。仲有我自己欣賞佢頭先我講咗啦，佢將嗰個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啦，即係譬如我哋日常嘅厭惡啊，日常令我哋痛苦嚟嘅嚇，就放咗落去影片嗰度。咁痛苦唔係單止係皮肉嘅，有時我哋心靈嘅創傷啊，心裏面嘅痛啊，譬如話可能照顧老人家嗰種嘅無奈啦，其實好辛苦㗎。如果你冇一啲工人姐姐幫你，你自己一個咧就更加難。但有時你又唔忍心一放個老人家去老人院啊嘛，咁你自己搞佢又辛苦㗎。又或者你睇住個老人家佢唔記得你咧，又係嗰種即係嗰種痛同埋無奈咧。佢又拍到好嘢喎，又喺屋企人鬧交啦，即係坐低食餐飯都唔得嘅鬧交啦。咁家暴啦一切咧再串連落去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咗深度。所以點解我話比第4集《Evil Dead Rise》好睇就咁解咯，佢多咗個深度嘅。家庭之間嗰種張力同埋嗰個關係嘅拉鋸咧，佢唔係為家而家嘅，我覺得係恰到好處嘅嚇，你唔會覺得好突兀嘅。有時有啲噪音啊，都令你好唔舒服噶。咁我係欣賞呢種家人日常嗰種嘅拉鋸啦，放咗喺恐怖片嘅時候咧，佢嗰種因為有個不安感啊，唔舒服嘅，佢一早營造咗啦嘛。咁如果你恐怖片嚟講，你有啲咁容易令我哋諗翻起我哋本身嘅不快啦，或者家庭嘅不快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技巧嚟㗎。仲有就係呢個痛感喜感咧，我可以話好變態咁融合嘅。或者咁講咧，譬如有啲角色咧，你總係低能啊、低 B 㗎嘛。咁你睇住啲角色受苦要死嘅時候咧，其實又爽嘅喎。你當我變態都咁講，即係好抵死㗎嘛，咁咪抵佢死咯。所以嗰啲核突嘢啊，伴隨住咧係有啲喜感同埋有笑感嘅，有笑料嘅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就正正就好似致敬翻以前咧原造嗰3集。咁我特別中意第3集嘅，以前講過，就係回到中世紀嘅時候，好鬼過癮嘅。佢着魔去打一本嗰種死亡之書、咒詛之書諸如此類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要翻過去。咁你翻過去嘅時候，要打怪獸咯。但係佢有嘅就係以前中古武士冇嘅係咩啊？電鋸同埋支短槍啊嘛，所以好過癮嘅。即係佢恐怖核突得嚟咧，有笑料。所以我最中意 Evil Dead 系列就係第3集回到中世紀。咁佢今次咧都有少少呢種嘅喜感或者笑料嘅時候咧，佢有時我覺得佢唔係刻意嘅。但係頭先我講咗啦，如果有啲角色係低 B 同埋抵死嘅時候咧，佢受死受苦，我覺得係睇得心涼 ，OK 嘅。同埋有啲畫面都着實咧係致敬翻原作嘅，頭先講嗰啲口滴滴嗰本死亡之書啊，又或者電鋸啊等等。咁但係你即係致敬得夠唔夠咧，就因人而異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先讚，咁依家到少少彈，多多取。咁彈係咩咧？始終呢個 IP 已經咁耐啦，你即係原組嗰啲係80年代㗎啦嘛。咁你依家呢一套咧，其實某程度你再玩呢個 IP 咧，我覺得都盡咗嘅嚇。我有時開頭都諗啊，即係你其實拍到中間嘅時候，我喺度諗點解唔去開另一個戲名？可能更加好都未定，但係冇辦法，佢要用翻呢個名嘅時候咧，先引到啲觀眾入場，就好似即係 Evil Dead Rise 咁樣樣，全球賺1億喎，有賺喎，咁所以冇辦法繼續用呢個名。所以以至到咧，佢頭半咧，我覺得係有新意嘅，因為法國導演啦，有新鮮感嘅真係。咁但係去到後半嘅時候咧，喺度嘟嘟嘟嗶嗶嗶，我呢個引例子我未劇透啦，即係就滲入啦。咁譬如你次次都係咁樣，你都係逐個家人中招啦，着魔啦、變異啦，然後就本身由相愛又去到傷害又相殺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今次電影嘅下半咧，其實根本就係翻拍翻去第4集嘅下半一樣啫嘛，都係咁樣咯，一家人困獸鬥咯。咁我覺得，咦，有啲換湯不換藥啦，大同小異啦。講真，如果個故事再有深度一啲咧，突破翻以前嗰個嘅框架咧，我就會俾到7分以上噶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今次只係覺得咧，你電影下半咧，你都係翻炒翻以前嘅元素，再拍一次俾你睇咁樣啦。咁我覺得，哎呀，咁就7分之內啫，即係6.5至7啦。仲有啲咧，話凡係呢啲咁嘅 IP 咧，你夾硬寫落去嘅時候咧，總係有啲角色咧係低能嘅，係低 B 嘅。
咁佢繼續咧，今次都係翻炒啲低能低 B 嘢，就係咩咧？即係總係有啲低能仔咧，係唔小心又放翻啲鬼出嚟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個死亡之書咧有個咒語嘅4句，你唔好講，一講咧就招惹啲烏雲嚟㗎啦，烏雲野鬼搞你嘅，你係偏係要講嘅。不過今次都有少少唔同，但係都係嗰句咯，你何必又去照讀咧？係咪啊？好奇怪啊嘛！可能有句嘢寫住你個正傻仔，你拎起張紙由你個正傻仔咁好傻仔喎，咁樣照住讀。第3樣咧要談就係咧有一個男主角咧 Hunter Dune， 咁佢嗰個角色定型太犀利啦，即係佢個樣咧都時時神經質啦、懦弱啦，出事嘅時候就蛇龜啦，咁就飾演 Joseph 嘅。咁我叫佢咁面善咧，咁原來係 Wednesday 裏邊咧，佢都係有飾演類似嘅角色嘅時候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個 stereotype 或者個 typecast 咧就太犀利啦，有時好似睇個樣已經知道劇透咁，又麻麻地咯。有時可能都害咗佢嘅，不過冇辦法，佢個樣係生成咁啊嘛。即係成灰安咁嘅樣嘅話咧，就每次做都係做惡嘅，根本冇人叫成灰安演慈父，冇乜說服力。咁今次一樣，即係逢親係叫親佢嘅時候咧，好似都係啲懦弱男咁，又爭啲咯，或者神經質一啲咁，就爭啲咯。做咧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大構氛圍啦，就係本身頭半開得好，點解咧？即係除咗頭先以上嘅元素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就係解謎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咁但係點知好似最後個解謎元素啊，越衝越淡，最後就不了了之，我覺得有啲可惜啦。同埋啲電影點都有啲勁嘅反駁嘅，即係譬如話今集俾你玩到係血啊，嗰啲分泌物啊，都可以令你受感染，被鬼上身。咁但係即係喂，睇下個女主角成身都血嘅時候，你竟然冇受感染，咁呢個光環咧勁得滯啦。又或者其實個愛登士家庭咁鬼麻煩，你又唔走咗去，咁又解釋唔到喎。不過好似有人話齋睇戲唔好博估，因為走咗去就冇戲做噶啦嘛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即係鬼玩人煉獄咧。如果你衝住你中意溝片，你中意血腥核突咧，去 show 埋俾你睇啦。仲有今次加啲新元素係法式嘅元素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有新鮮感嘅。咁你作為一套係爆谷恐怖片咧，絕對合格有餘嘅。所以點解我話可以去到7分，值得入場就咁解。因為始終有時你屋企睇，你開住燈唔過癮嘅，咁你熄晒燈，自己一個睇嘅時候先過癮嘅。咁因為戲院咧可以俾到一個氣氛你啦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唔試溝片啊，唔中意血啊，唔中意重口嘢咧，咁你梗係覺得呢套唔好睇噶啦。同埋始終呢個咧，法國導演咧可以將新元素咧，即係融入喺呢個電影呢個 IP 裏邊咧，其實我都欣賞嘅。始終呢個嘅 IP 咧都差唔多成半世紀啦，應該45年噶啦。不過頭先嗰啲嘅邏輯硬傷啊，或者彈位有梗嘅，咁冇辦法啦。如果你非常想分享咧，請 CLS 係 comment like share。讀得唔係好順口啲，我翻去講咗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